叉燒喺中國人嘅飲食文化裏邊呢，係好重要嘅一種食物嚟嘅。咁如果自己識整就更加好啦。材料清單呢，就喺下邊嗰個資料單裏邊呢，我已經提供噶啦。不過呢，我今次又出術啦，我落咗啲新鮮菠蘿。咁其實我都唔多做叉燒嘅，咁但係我都中意做。咁啊，買啲豬梅頭翻嚟啦。咁豬梅頭大家都會明白，因為佢嘅油花呢就比較多嘅，咁就令到嗰個豬做咗出嚟嗰個嘅叉燒嘅肉質呢就比較軟熟啲，同埋甘香啲。咁我哋攞啲梳打粉呢，同佢哋開一個泡泡肉。咁呢個泡泡肉呢，就係2大匙羹嘅梳打粉，就配1大杯嘅清水，係要飲用嘅水喎。咁我哋攪勻佢，咁就喺一個即係抹乾身嘅豬肉嗰度呢，就將佢浸落去。咁其實佢浸落去嘅時間唔使太耐嘅，5至10分鐘就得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一定要做嘅。咁得出嚟你個效果呢，你一定會好開心嘅，因為呢，到時嗰嚿肉呢就好軟熟噶啦。10分鐘時間到咗呢，我哋就要將佢攞起身，因為呢個時候呢，佢因為沖完呢個梳打泡泡肉呢，就成身都滑爛潺嘅。咁我哋沖走咗部分嘅一啲叫做鹼水啦。咁其實呢啲鹼水呢，對人體當然係冇問題啦，因為其實梳打粉水嚟啫嘛。咁只不過呢，沖走咗佢呢，即係等佢呢係容易啲再入味。咁沖完咗呢個涼之後呢，咁我哋就要準備我哋嘅醬汁啦。咁呢度最精彩呢，就係因為我做咗一個自家製嘅麻醬啊。咁出面買麻醬係冇問題嘅，咁但係難得自己做呢，就攞一啲自己中意嘅食材自己整啦。咁我呢啲麻芝麻呢，其實本身已經係即係啲日本仔已經炒香咗嘅，咁係現成買到嘅。咁所以即係翻到嚟呢，如果我哋係研爛晒佢啲殼呢，係比較容易做啲。咁但係如果佢係原身，佢係未炒香，而你要去研爛佢呢，係會有啲困難嘅。咁所以如果你諗住自己做呢，就最好好似我咁買一啲已經炒香咗嘅芝麻。咁研爛晒咯，咁我哋就落翻即係一啲嘅olive oil 咁就得噶啦。咁總之呢，就令到佢呢一劈嘢咁，嗱呢個糊仔就開成噶啦。OK， 等等。好啦，我哋呢度呢，點解要自製五香粉呢？其實你出去買都 OK 嘅，即只不過呢，我咁啱攞起手呢，我就冇五香粉，我就反而有一啲印度嘅瑪莎拉，剩翻嗰啲嘅香料，咁我喺裏邊呢，隨手執5隻款，咁我就研爛佢，我又搞掂咗啦。咁呢個海鮮醬呢，因為裏邊有番薯粉，所以我要考慮，因為番薯粉我未必食得到。嗱，而家開始呢，就揾個桶啦，即係我講嘅桶啦，或者你哋揾嘅盒啦、膠盒啦，就將佢落定咗一啲薑汁先，仲要加啲靚糖，糖嘅份量係要比較多嘅。咁我呢度落咗5大羹嘅一啲brown sugar 啦咁樣。咁另外咧呢度咧我就落咗1羹嘅蒜鹽，因為避免咧如果你落蒜頭落去咧，就搞到嗰嚿叉燒咧就好容易會燶。唉，咁鬼忐忑，最後我都係放棄咗呢一個叫做海鮮醬嘅嘢啦，因為我真係食唔到呢個番薯粉啊。冇問題，食唔到佢，我就唯有自己整呢個自家製嘅海鮮醬。咁我哋就攞日本仔嘅麵豉醬頂住檔先啦，其實都幾好味嘅。咁我落咗兩羹嘅麵豉醬，咁啊加入咗呢一個辣椒仔汁，咁辣椒仔汁啦，再加埋呢個粟粉，因為辣椒仔汁咧係為咗要佢個味咧有少少辣啊。咁呢一個阿李先生嘅蠔油我係用得嘅，咁就2大羹嘅蠔油係走唔甩噶啦。咁為咗佢豐富啲嘅味道呢，咁我見到我櫃桶裏邊呢，就仲有啲肉桂粉啦，又有啲陳皮粉啦。咁呢2樣嘢加咗落去呢，係幾香下嘅。咁我屋企呢，就成日都會有啲花雕嘅，咁其實落花雕酒呢，就已經好夠，落2殼。咁啊再加埋我哋呢啲五香粉啦，我哋呢一啲嘅麻醬啦，
咁其實呢個時候你成個廚房呢都應該聞到一陣味呢係好鬼香噶啦，淨係個醬都咁香啊！你諗下做出嚟嚿肉有幾正啊！嗱，我就用咗50ml嘅豉油，相對嚟講呢好似重手咗啲。咁如果你覺得哇我太重手嘅，其實你減少啲都冇問題。咁啊，再加上屋企嘅靚蜜糖啦，同埋我嘅新鮮菠蘿粒啦。嗱，呢個新鮮菠蘿粒呢，其實就唔係太甜嘅，佢就會係較酸啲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乾身咗嘅豬梅頭肉就可以放入去啦。佢需要喺裏邊呢就浸一晚啦，其實4個鐘頭都得嘅，朝頭早浸咗，晏晝整都 OK 嘅。咁只不過呢，難得做一次嘅呢個叉燒，咁我都希望佢入味啲，咁就俾佢入去個雪櫃一晚啦。咁我哋呢做呢一個保鮮紙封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貼住嚿肉嚟封。其實咁樣呢係會個效果呢係強烈啲嘅，咁所以大家可以試下參考我呢個方法啦。嗱，黏咗保鮮紙唔代表唔使冚蓋啊，最後我都要釘佢一個蓋。好啦，到咗第2日啦，我哋攞咗盒叉燒出嚟，要喺個室溫度都攤翻1個鐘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準備下我哋個燒架啦。咁其實攞個焗爐去燒呢，咁你都要有翻個架呢，即係有翻個焗盤呢，有翻咁上下厚度，咁就等佢嗰個空氣流通得好啲啦。就揾一塊嘢，好似我呢啲咁，我相信大家都會有嘅。總之可以晾得起嚿肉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成個焗盤嘅樣差唔多啦。你睇下我哋呢嚿肉，室溫咗1個鐘，你睇下幾軟熟，未焗已經咁軟熟啦。哇，焗咗出嚟，又香又軟熟。嗱，我哋喺上邊呢，如果有啲谷殼啊，咁樣就清理一下佢啦。我哋要喺個焗盤底度加翻啲清水，因為呢，佢一路焗呢，佢會流出一啲汁呢，個焗爐會令佢會好燶嘅，咁所以如果有啲水呢，就可以令到嗰啲香，即係嗰啲焗出嚟嗰陣煙除呢，就可以減少啲。嗱，佢要入去呢，係要焗15分鐘嘅。咁喺呢15分鐘裏邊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我哋呢一個嘅面頭嘅 coating 啦。咁呢個 coating 就要落啲乜嘢呢？就係呢個南乳醬啊，唔係啊，我呢個係成嚿嘅南乳噶。因為我驚南乳醬呢，我係食唔到啊，咁所以如果你哋諗住慳翻啲功夫呢，買南乳醬係冇問題嘅。我呢度係成個南乳，我用1個南乳呢嚟用啲蜜糖，咁係咁意啦，即係倒到你覺得你滿意為止啦，咁就夠噶啦。我就直情成嚿南乳嚟開一個叫做南乳蜜糖醬。咁有啲朋友呢中意落呢一個叫做嗰啲叫做麥芽糖，咁其實都會 OK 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喺屋企，我又唔係成日有麥芽糖，咁所以我就咁用蜜糖開，咁唔係更加好咩？嗱，呢一個咁樣嘅南乳醬呢，嗰個南乳呢，如果真係要整勻佢呢，都要揾翻一個罩呢嚟到刮到佢嗰啲一粒粒呢，盡量呢可以即係貼住溶晒，唔使咁大粒。咁15分鐘就到啦，拎出嚟嘅時候嗱，大家呢就冷靜啲，佢啊有少少非洲感嘅，咁但係呢個唔緊要嘅，因為一陣間呢我哋可以剪走佢。咁我哋就要反另外一邊，繼續佢220度，咁就要入去另外嘅15分鐘。咁但係其實因為15分鐘都比較長嘅，所以我實際上喺今次裏邊嚟講，喺第2邊呢，我用咗12分鐘，我就攞咗佢出嚟啦。好啦，220度嘅12分鐘到啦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呢邊啦，個效果就好啲啦。好，我哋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個焗爐呢就較140度，因為呢兩邊嘅
嘅肉面呢，我哋已經燒焦到啦。咁下一步只不過係令佢係裏邊嗰嚿肉個肉心呢能夠全熟。咁所以呢，呢個經驗寫翻低佢先，下次再做嘅時候就會知道啦。第一面係15分鐘，甚至乎可以減少2分鐘。第二面我就係用12至13分鐘。好啦，我哋就要做第一次上汁。叉燒係要做2次上汁嘅。咁如果我睇過有啲片呢，啲師傅呢，其實講緊上汁嘅次數比我更加多嘅。咁我哋自己喺屋企做2次上汁應該都夠噶啦，因為我哋唔係好多條肉啫嘛，我哋得2條。我發現呢，我哋而家上汁嘅時候呢，呢個汁呢，佢個質地呢係比較厚啲嘅。咁一陣間我哋做翻薄佢。咁話晒喺屋企煮嘢食，咁難免呢都有啲騎呢嘢會發生噶啦。如果呢樣嘢唔 OK 嘅，或者嫌佢厚得滯嘅，咪自己一陣間整翻薄佢咯，冇乜所謂嘅。好，我哋翻轉佢先。呢個第一次上汁呢，2面都要上噶。非洲人啊，好，冇問題，繼續同佢上汁。呢啲咁嘅叉燒窿嘢呢，其實係成日都會發生，而一定係喺叉燒上一定係會發生嘅。咁所以唔使咁緊張，最多你係好唔中意或者好怕嘅時候呢，我哋一陣間剪走佢或者切走佢。好啦，我哋入焗爐140度，我反翻轉比較靚仔嘅位置，大家欣賞下佢入去140度之前係乜嘢樣。好，進入去140度嘅焗爐裏邊焗呢一面。呢個時間我哋唔使好長嘅，呢個係10分鐘就得啦。好啦，我哋嫌呢一個汁液呢好似太過厚啦，咁啊落翻少少水啦，嚟開翻 K 佢啦，咁就會 OK 噶啦。好，10分鐘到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就要同佢做第2次上汁。上汁都係2邊都要上。其實呢個時候呢，你成個廚房都係香噴噴嘅味道。我哋呢個汁呢，而家做稀咗呢，上汁就比較容易啲啦。好，另外一面上埋呢次汁，係最後一次。好，夠鐘，咁我哋就可以攞出嚟攤下佢噶啦。你睇出嚟係咪好靚呢？咁呢個係第一嚿，
咁我晏啲先做埋另外嗰一嚿，但係呢個第二嚿就唔會喺呢個片度出現噶啦。好，先聞下陣味先，哇，好香啊！好，大家一齊欣賞下個效果。睇落去可能好燶，咁但係其實呢，你係可以剪走佢嘅。嗱，我反轉兩邊俾大家睇下成件叉燒嘅效果啦。非洲嗰邊就當然係燶啦，咁我哋係會剪走佢嘅。咁但係呢啲因個人喜好啦，或者自己如果覺得接受得到嘅，其實係可以食埋嘅。經過修剪之後，大部分嘅燶位已經移除咗啦。唉，實在太可惜。其實係好好味，冇辦法啦，為咗所謂嘅健康着想，忍下啦。好，我哋正式將佢開刀。嗱，冇呃你噶，裏邊係好水溶噶，同埋好軟熟嘅。嗱，你睇到鏡頭裏邊呢，我切落去呢，其實你已經見到嗰嚿肉本身呢係好腍嘅。我其實做呢個 voice over， 一路睇我一路流口水，真係唔係幾好意思。我好希望呢，我下次呢再做多一次，咁或者我可以改下個配方啦，或者我將可能我會加入香橙啦，甚至乎或者柚子啦，亦都試下嗰個叉燒嘅風味。咁今次呢個係菠蘿汁嘅叉燒。咁大家可以欣賞下跟我嘅食譜，其實都會幾開心㗎。而且呢個叉燒呢，我係做咗比較嚟講係厚切嘅，咁所以呢，除咗可以就咁食之外呢，其實你係可以愛嚟配啲多士。最緊要呢，就係浸完嗰個汁呢，你整翻熱佢，煮翻滾佢，其實佢係一個好好嘅 sauce 配多士，同埋加埋呢一件嘢真係冇得頂啊！Bon appetit!